嗱，呢一件咧都系我嘅心水推介嚟噶，因为即系都秋冬准备秋冬嘅 item 咧，咁卫衣系少不了嘅。咁我自己系中意玩翻有款啲，或者多少少 detail 多啲卖点嘅，我可以讲多仔细啲，系啦。咁呢个咧系宽松嘅 oversize cut 嚟嘅，咁佢喺三脚嘅部分咧就玩多一个 layer，系啦，咁就系连贯嘅，系啦，后腹都系有呢一个 detail 啦，咁同埋都会见到佢侧边有个开叉，咁啊做得系几仔细嘅一个，好似假两件嘅一个层次感，好似自己再内搭加多一个 layer。幫埋你襯好晒一套咁樣嘅一個延伸，咁啊層次感上都係一個幾突出嘅一個距離。咁我哋 close up 睇一睇佢個圖案啦。咁呢個咧係一個 vintage 味道重啲嘅，咁同埋咧你都會見到佢嗰個配色上啊，或者個組件上咧配搭係比較豐富啲嘅。咁除咗一啲燙印嘅做工啦，亦都有一啲編字喺detail 位上啦，咁除咗編字之外，你都會見到佢個個用色上咧都係比較豐富啲嘅，咁同埋佢喺個圖案嘅外圍就配襯咗鍋釘，係啦，咁呢個就係我頭先講啦，咁佢係比較豐富啲嘅，可以講多少少賣點嘅。咁我着緊呢個係灰色啦，手拎住呢個咧係燕麥色嚟嘅，係啦，咁佢都係有一啲 pattern 喺上面。系啦，秋冬通常都系会出呢一种嘅燕麦色，咁底色上咧内搭就相同嘅，咁系 pattern 咧，咁就中间嘅部分咧就唔同色，其他外围咧系一致嘅。咁我而家就衬咗个少少喇叭 cut 嘅裤啦，衬咗个绅士啊，另外呢个色咧就会衬一个对比度大啲嘅，俾大家睇睇。等等，系啦，呢一个就型格好多，随意好多啦。系啦，我特登系 show 对 boot 嘅，其实系啦。咁呢个都系即系秋冬嘅穿搭上好常出现，或者系好经常会出。好经常会配衬到嘅风格就系短裙裤或者短裤类衬 boot 系啦，咁呢啲卫衣都系有咁样嘅，都系不败嘅一个穿搭。咁呢个就再玩得靓啲啦，因为佢个层次感 show 得非常之好睇。咁我呢个燕麦色啦，撞咗个啡色通，撞咗个大地色通出嚟。咁我自己望啊，好靓啊呢一个系啦，非常之舒服。咁睇下你自己系中意将線條延伸，將層次感延伸，還是再加堆疊多一個層次出嚟，係啦，咁呢個就自己 match match 就得㗎，冇咩所謂。好，講翻件衫，咁呢個咧係寬鬆嘅 oversize cut 嚟嘅 vintage 味道，玩多一個層次。咁呢一個咧係 珠地嘅衞衣，頭先唔記得俾灰色大家睇，係啦，珠地嘅衞衣薄身嘅一個質地嚟嘅。咁啊，相当之宽松啦，一啲都唔吉，亦都唔弹肉，咁啊，正常发挥系啦，正常嘅发挥衞衣料。系啦，咁个 layer 部分咧就系 cotton，系啦 layer 嘅部分系 cotton，咁但系睇下真系睇下自己啦，中意玩翻堆叠多一个层次，还是玩一个线条嘅延伸，系啦，你可以除咗好似我咁衬短裙裤之外，衬 A 拉裙、衬喇叭裤，或者我影相嗰阵时候咧系衬呢一个嘅，系啦，因为我想撞个蓝色出嚟。系啦，咁呢个都系我哋新翻嘅 item，咁呢个咧就有少少轻松日系啲嘅氛围，系啦，咁即你见真系，我已经咁样讲，讲已经衬咗三个 style 啦，咁所以再可以延伸嘅，咁呢种都系一个秋冬 must have 嘅单品，系啦，咁呢个就比起即系
啱啱入手啦，啱啱入手卫衣啦，咁呢个咧的确系好有惊喜，都系好有冲击，因为真系玩层次感啊，或者佢嗰个图案度做工上系几丰富，几有诚意，系啊，几有诚意嘅一个 style 嚟嘅。